時隔咗咁耐，真係好高興咧，又再一次能夠同大傻同小傻咧再次合作。咁今次我哋一個大製作啦，咁咧就諗住去一個旅行，係一個三個小傻去旅行啦。點知我發現我哋三個咧 book 間酒店咧係唔得嘅喎，因為咧我哋有兩個咁樣 party。咁我哋決定咧就揾咗一個朋友，哇！好耐冇見佢啦，係我哋嘅大佬順治，即係我哋今次咧請咗佢嚟咧，好希望咧能夠可以發掘更多開心俾大家。我哋期待今次嘅旅行，再見啦咁多位，我哋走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真係好耐冇見啦！我哋三傻就決定搞一次個旅行團，咁啊決定去一個珠海，咁啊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咁去玩，同埋今次都叫咗個好朋友啦，咁啊呢個好朋友就喺教會識嘅啫，不過咧我就唔係幾中意佢嘅，我就成日都蝦佢嘅，希望今次個旅行團我可以蝦得佢再多啲啦。大家留意下我接住落嚟會點樣蝦佢啦。今次嘅旅程非常之緊張，我咁大個人，從來未離開過香港。今次我要去珠海，之後再去澳門，呢個行程係非常之緊密。我哋呢個團係得4個人，但係唔夠多，我好驚。希望今次神會幫助我哋，會幫到我哋。要轉明求阿門。好啦，好多謝三傻邀請我嚟到佢哋呢個三傻旅行團，我都係第一次參加呢個旅行團啦。我其實好期待咧，同佢哋去呢個珠海旅行嘅時候會遇到嘅事情同埋發生嘅事情，希望我哋會有一個開心嘅旅程。Oh my god, oh my god， 真的太久不見啦，我隨時 OK 就等你電話，我隨時 OK 就等你電話。中傻，我哋而家喺邊啊？我哋而家喺呢個九州，日本九州。食拉麵啊？梗唔係咁簡單啦！我哋今次咧嚟到呢個九州咧，就諗住浸呢個最出名嘅溫泉。第一站咋？第一站浸溫泉，第一站浸溫泉。就開始出發啦！好，出發，Go！瞓覺啊！咁我哋今晚決定咗點樣去 K 好城市係我照原定計劃咪得咯，都係用嗰招嘅啫。都係嗰招㗎啦。今晚見。ありがとう。ありがとう。I am 三傻特嘅。我係三傻嘅大傻。我係中傻特嘅。我哋終於嚟到呢個日本嘅第一間酒店。我哋即將咧就準備出去浸溫泉啦，所以咧換晒套裝啦。事不宜遲啦，快啲去啦 Go！ 溫泉等我。某佢中意睇戲，中意煮餸，好多興趣，投入咗細路，中意敢死戰隊。還愛吃豬柳蛋，我追下性愛中國美女，能活在世上每日很多創舉。惡運如何能減退？轉運要先懂別流淚，結局其時能一一掌握手裏。繼續換錢啦！一人20蚊啊！換咗先，轉頭俾翻錢你哋啦。喂，真係可以跳機，我免費喎！會咯，做嘢咯，跳機啦，仲要係咩？跳機啦！玩得嘅，跳機，拳王爭霸戰，係咪要跟機㗎？要俾錢。新年快樂！哇！我耳仔聾咗，啱啱你知唔知花幾耐？放咗成粒鐘。係咁。好啦，已經放完啦。唔係咯。
停啊！首先咧，我哋安排咗鐘傻咧喺匿埋喺呢間房裏面，係啦，冇錯，係一定喺呢間房嘅。咁但係我哋轉頭就會順治就話鐘傻出咗去好耐都未翻，就出去揾佢，係啦，要逼佢。咁事實上 JJ 咧就真係其實匿埋咗個好隱蔽嘅地方，你哋係唔會睇到嘅。係啦，咁但係我會話俾大家知佢匿埋咗喺邊咯。喂 JJ 同大家打個招呼。Hello。好啦，咁轉頭見啦嘛。轉頭見啦 ，JJ， 拜拜啦。咦？同 J 咧？唔知啊，佢啱啱出咗佢。我出咗去買嘢有冇啊？勁耐都未翻嚟咯。冇喎，嚟啊！出咗好耐喎，好驚佢冇，佢好似冇帶房卡。佢有冇帶電話？咁點算啊？超級雞啊！我始終需要情歌，沉睡在昨日一起的感覺。20屆三傻靈王爭霸戰，由呢個係大傻對呢個順治。